條片睇嘅時候都話成日啦，暫時成個流程都覺得哇，即係聽到你哋好多嘅説話，聽到你哋講我帶俾你哋嘅力量，然後可能陪伴咗你哋嘅時間等等嘅時候，我都會有種其實我都冇做啲咩啫，即係其實我都係做緊自己份內事，或者做緊我自己喜愛嘅事，但係竟然會有咁多人，你哋會去咁支持我、咁愛我，然後去為我做咁多嘅嘢，所以我唔識點樣形容，即係呢件事就好似可能我純粹喺街市時間執咗粒蛋，炒咗個蛋，你話佢係米芝蓮3星嘅感覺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啊，即係所以好啲英文差嗰啲叫咩？即係好唔識講咁嘅，好多謝咯，真係真心好多謝你哋嘅，即係將我嘅唔知點講，即係咁樣去接收我嘅所有嘅做嘅，明明對我嚟講只係我做緊一啲我 suppose 要做嘅，但係你哋咁欣賞、咁珍惜、咁愛錫、咁支持我咯，呢個係好感動嘅，所以衷心好多謝大家。然後就係講經啊嘛，講經咯。其實我今日本身都有諗今年呢個生日會要講啲咩咧？其實上年嗰陣時咧，上年我記得印象中我就我都冇乜準備，又諗咩就講咩，因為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即係有種好唔知點樣講嘅感覺。咁到而家咧就有啲嘢想講，但係又一忽忽咁樣，所以如果語無倫次就大家唔介意。會唔會有啲特別嘅 moment？ 即係譬如因為29歲啦嘛，2字頭將會係最後一次出現，咁嚟緊可能要迎接3，咁會唔會喺呢一年入邊，你嘅壓力會更大？又或者你對自己嘅承諾可能又會有好多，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 moment？ 冇錯，所以咧就係、我想講咩事啊？時唔記得咗咧，唔好意思。我覺得呢一年即係演唱會啦，E2E 啦，講成長啦，講呢、個要變大個啦。我覺得即係呢個都係一個緣分，突然間用咗 E2E 呢件事去表達呢個演唱會嘅 concept。咁但係我覺得亦都係可能喺人生嚟到呢一個階段嘅一個轉捩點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成長嘅階段。而我覺得經過咗 E2E 之後，唔係話我已經我變咗大家二啦，我而家已經好成熟啦，而係可能呢個係一個開始。即係我覺得而家係一個我以後點樣行我嘅人生，我點樣睇所有嘢嘅一個階段。我覺得呢一年28歲對我嚟講係好深刻嘅，亦都有好多好複雜嘅感受喺入面。我喺呢一年入面，我覺得我認識多咗好多自己，我見到好多自己嘅以前冇見過嘅一面，有時覺得點解我會咁樣嘅，亦都見到自己好多一啲可能懦弱嘅地方，甚至我可能見到一啲自己以前唔覺得嘅一啲缺點。咁面對呢啲嘢嘅時候，都真係有啲煩惱嘅，即係我會有種同自己打交嘅感覺。我唔想我咁樣喎，但係我個腦又好似想我咁樣，即係究竟要點樣做咧？咁我近期咧就前排去咗買書，咁我一買咗8本書啦。咁我同阿妹分享買咗書，佢就話：你有搞咩啊？咁我就喺啲即係未睇晒啦，當然。咁我就前排睇到一啲，即係除咗書之外，有睇到啲 podcast。即係講經喎，有一個咧係一個咩藏傳佛教嘅大師，就係講經。佢咧就講一啲嘢我都覺得好令我好深刻嘅。佢話咧煩惱咧，即係人生係唔會冇煩惱嘅，但係我哋人生就係要將呢啲煩惱轉化做智慧，
就係有呢啲煩惱，你先有機會長出智慧。你睇你點樣去處理呢啲煩惱。咁我就覺得呢種煩惱咧，我面對緊嘅煩惱咧，係需要我去真係作出一啲改變。因為我覺得，哇！真係語無倫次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。我覺得 mirror 鏡呢樣嘢咧，我覺得而家係覺得係十分之實用，或者我哋日常生活都好容易用到嘅嘢。除咗佢反射好多唔同面向嘅自己之外咧，就係其實我哋人與人，我哋對唔同嘅人、對唔同嘅事咧，其實都好似一塊鏡咁。我哋對住一啲人嘅相處，你會見到自己一個咩嘅人；你對住一啲事嘅反應，你會見到自己一個咩嘅人。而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或者呢個世界上都，你而家呢個圈子入面就係好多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好負能量啦，或者好 judgment 好多好批判性嘅嘢。而唯一一樣可以改變到呢樣嘢，就係我哋自己要首先改變自己內心先。我哋要真係要選擇去善良，選擇去點樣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，揾到呢個重心先得。即係例如而家開 Fresh 上面，哇！老實講真係幾恐怖嘅。即係邊個鬧邊個啊？點解着背心啊？點解嗰個身形咁樣啦？即係好多呢啲嘅情況發生。而呢啲嘢其實就係一個反映出，即係如果一個人會去咁樣去講一啲事情，或者去攻擊，或者去撩起一啲嘅是非鬥爭嘅時候，其實就代表反映咗佢內心係一個點樣嘅點樣睇呢個世界。即係當我哋如果係抱持住一個善良嘅心，然後一個專注自己嘅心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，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咁重要，好多嘢都唔係咁需要去 care，好多嘢都唔係需要令到你咁憤怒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如果大家都可以去由自己入手，我哋好多時好多嘢都係向外去追求去尋找。即係有一段時間或者呢一年呢兩年嘅自己好想點樣先可以快樂咧？點樣先為之快樂？點樣先為之幸福？點樣先為之滿足咧？個問題就係我哋好多時候係喺出面去得到呢啲嘢，不斷向外索取，但係其實可能要令到自己真正快樂幸福嘅時候，你係要向內，你要向自己尋找呢件事。只要你自己完整咗，你自己可以自給自足，你喺自己身上揾到快樂，揾到嗰種滿足嘅時候，你就唔會俾身邊咁多嘢去影響到。咁而我喺我今年嘅一啲經歷入面，我發現咗自己一啲缺點嘅時候，我都好想我嚟緊29歲就係30歲啦，我好想我自己，因為我以往咧就成日個人咧就係、我個人就係咁噶啦，或者我都唔想㗎，我就係咁樣諗，我就係即係例如我好懶嘅，我成日好夜瞓嘅，即係講啲好普遍嘅例子。咁我就係咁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呢樣嘢一帶俾你煩惱嘅時候，令到你生活有啲唔如意嘅時候，你一日唔去改變佢，一日只係喺度呻，我就係咁，但係我又唔開心，你永遠都解決唔到呢個問題。所以我希望自己就係我真正地去嘗試改變自己嘅一啲習慣，或者一啲生活上嘅，或者一啲觀念上一直以嚟嘅一啲嘅念頭。而因為人咧，永遠留喺個 comfort zone 係最舒服嘅，即係唔改變一定係最舒服嘅。但係你一定要有個勇氣，一定要去嘗試踏出嗰一步，你先有機會可以令到自己嘅生活產生變化，令到自己更加變得開心、幸福、快樂。咁所以我自己好希望自己嚟緊29歲呢一年去實行呢一件事。我希望自己由我嘅生活開始去改變自己，希望自己可以變得一個更加上進、更加認真、更加享受當下、更加令到自己充滿力量嘅人。我覺得自己可能一直以嚟可能喺度追尋唔同嘅目標啦，但係我覺得追目標嘅問題就係你追下，你唔知追向咩，所以反而嘅係你要同自己唔係俾一個目標自己，而係俾一個系統自己去令自己不斷去變好進步，然後將呢個善良或者呢個愛去帶俾身邊嘅人，令到呢個世界更加好，令到身邊嘅人更加好。所以我今年俾咗個目標自己嘅，就係希望自己唔好再
點樣形容咧？我形容自己以前有啲對自己太好，即係有啲對自己太仁慈。我想希望自己可以更加自律，希望自己可以真正咁樣改變，然後希望下一年嘅生日會再見大家嘅時候，會俾大家 feel 到，真係有唔同，真係變得更加好。亦都希望可以感染到大家，同我一齊去。如果覺得自己生活上面有啲咩嘅煩惱，有啲咩唔如意嘅、唔開心嘅時候，可以諗一諗，係咪自己有啲咩問題咧？然後會唔會唔係一路怪出面？點解你哋咁？點解你哋咁？點解你哋咁？而係會唔會係我有問題，然後我自己去嘗試改變，然後踏出嗰一步，係一定好唔舒服，一定好驚，一定好辛苦嘅。但係你唔做，你唔知。好，一於係咁話。同你講太多 ，sorry。所以因為講咗好多呢啲，你都想啦、希望啦、願望啦，我哋大家都 get 到嘅。更加好嘅就係，不如喺你切生日蛋糕，我哋大家一齊唱生日歌俾你，跟住你許下呢個願望。